請注意，九龍東。話我係去南監。呢個南監陳金光，九龍東區嘅譚柏浩，請你立即嚟到頒獎台前。或者請有關嘅領隊老師嚟到頒獎台前，話俾我哋知個同學嚟到，唔該晒。後尾你係咩啊？你帶邊組啊？南粵離天嗰個走。拜拜。張俊去邊度？張俊。需唔需要周啊？兩千五咗。哇！